衝翻過嚟啦。但係咁又完全離個牌越嚟越遠。咁你試下咯，好。係油叻，我哋拉翻前啲。喂，想留住啲絲啊？梗係啦。乜淘寶絲嚟啊？係紅色，留嚟做留嚟做乜嘢啊？我冇晒二好啦，有咩整下先40蚊，40蚊冇攤啦。你MSD 完全好似麵粉咁。炒飯。係咯。你嗰個位唔應該喎，唔應該冇口嘅喎。你啲哇！屌你老母！真係咬啊！你吉啊！副精，屌蛇精喎，成支柱咁射出嚟。做乜會蛇精㗎？哇！我屌你老味，咩嚟啊？蛇嚟㗎？唔係咯。係喎，屌哇，好撚大條！哇！超大型嘅喎！衝擊50，哇！超大型喎，有挑戰啊！Candy，哇！個粉袋啊！你要問下條魚啦。係啊。好好嚟。太嘢啦！好撚煩啊！呢個當刀。要啊！呢隻哇！屌你蒸好滑啊！ 2 hours later. 永志，好樣的永志。三號絲崩佢啦。咪咯，你三號絲嚟喎，你驚條卵啊？三號絲崩佢啦。炭魚正仆街。試下你個方法先，係真係好似你有冇諗過咧？淋乾粗絲咧會炸乾嘅。咁會點嘅？即刻驚啦！咁會炸乾咯。咁我會炸乾咯。等你叫我泵上去嘅。因為你三號絲，你唔係啊，好大力就得㗎啦。係啊。咁樣行嗰啲啦。咪好多船網啊！玩晒啦，都俾佢變晒啦。有冇40啊？呢度可能有喎。冇啊！佢啲淋乾8點有40啊。覺得咧大狗好爽啊，收唔收身？電影喎，有啲 size 喎 OK 喎。，OK 喎，冇40啊，有啲 size 喎。跟住黑字。嗱，機開光，就可以得咩？是可以。係咪馬騮條頸好有用？啱啱好啊嘛？冇喎，35日，36度咯。而家對黑沙嘅 size 好型，37.5。
又買中咗一部啦。唉，屌你老嘢又中，點算啊？好唔好？真係唔識玩馬咯。你咪要吉佢㗎，好似針針。我嚟吉啦。放棄啦而家。放棄。放棄啦。但係如果放咗氣咧，佢會生翻㗎嘛？生翻啲氣。唔係啊，即係嗰佢個 pot 啊，哦。係咪㗎？唔知喎。應該唔係，你吉完佢即係個唔係好大創傷啫。個窿仔啫，即係好似你甩咗塊皮咁啫。哦，即係佢都會生翻㗎。佢叫接受檢查，跟住點啊？我拖背一嘢撞落去，撞啦！你啦，成班剎唔住啊！撞落去，要佢吹波仔啊！點解啊？依家酒駕啊嘛！嚇，船都有嚟㗎。有啊。2025年開始已經有啦，所以千祈唔好飲酒啦。即係基本上船 P.S. 死緊緊。揸船嗰個唔飲揸船飲咪得咯。好彩今日有出嚟啫，幾撚長，跟住係馬龜，烏臭真係唔想去，真係又凍。阿冰話個海污糟咯。其實我都覺得咧個水係有魚嘅，因為咧個咖喱嘅，但係我覺得唔明點解咖喱。有冇任何波跑嗰搞個波先？都有啲。咪咯。阿永你唔使係咁揼人哋喎，你得閒戚下佢咧，戚下佢，你見佢喐喐地咧都係食咗你，係咪？係啊，仲唔一定等佢有情嘅。有違和感就抽啦。係咁得閒得閒逼佢。即係保持嗰個狀態。唔係，佢有時搭落去嗰下咧，佢會衝過嚟食啊。哦。即係逗下佢啊，得閒。係啊。呢個方向係頭對住落就應該 OK 嘅。哇！隻狗咩撚嘢事啊？掃把咯！啊！點解呢條有40啊？你查過先到為快先。永子啊，永子！終於俾你執到條魚啦，永子！ 40街樓有魚咬添，我幫你拍片好咧？俾個手機我。冇，有佢。 40嗱，我冇得，唔係啩？中緊魚喎，但係會船邊啦，除咗我哋之外，我呢支竿真係好好玩。我係撥拖撥咧，啊有撥佢啊，有 check 佢。呢個又好似冇乜大，好似好細條啫喎。咧頭一下呃人，呃人嘅。好啲40去咗邊？咩撈幾蚊耐㗎，魚都走啦。唉，前面呢個又中，甩咗喎，哎呦！罰錢啊，10蚊啊！好啊，揼下冇拉咗去啊，知啦。我記得啦，佢應該響一下安話俾你聽，佢向右走啊。喂，呢條細條啲，但反而大啲，好撚大。而家12點啊，仲有9分鐘12。咁啊差唔多到尾聲啦，我哋。好啦，榮。夠啦。哇！假嘅，得原重嘅。
啊，去咗啦，死啊追先追唔到落去啊！去試啊！帶咗上嚟啊！邊都幾廿粒㗎啦！ 3號試嘅咩啊？炸過咪再買過咯。仆街，教識咗阿榮添打嘢，我只要獨門秘技分。學到嘢啦！噔。 Nice. 短賴就唔好突啦，長賴可以突。我短嘅喎，我紅粒面都長啊！你嗰個係咩？我紅粒面一樣距離嘅喎。貼住乳絲嗰啲。哦。我睇你點攞留機。你快刀手術啊！會甩㗎，入咗扣㗎呢條。幾大廿尾。我唔信入咗扣都甩咗出嚟，係啊，真係俾你哋嚇親我添。針啊！喺度，唔係針，睇得見？都係企唔喺我度。戳。喺度。嚟，我諗到個方法啦。呀，中通完。唔係，喺呢度綁多條魚絲出嚟，咪變咗咁都得，有料喎！得唔得？哦。咁你咪睇唔到個信咯？咁咪睇唔到個相，咁佢可能又想食下邊嗰門，又想食上邊嗰門。是撚蛋啦，中咗2門就贏㗎啦。係咯。咁如果打孖一齊中，你點搞咁啊？咪打孖一齊做咯。如果兩條得40咧？咁咪正咯80都加埋。要機啦。一擺落去就食咗咯，係一擺落去一到地嗰下已經食住唔喐啦。2支馬都叫到。其實呢啲可以，我覺得係可以開兩個。咁咪即係當試掛咁樣拖咯。但係上面嗰盤使唔使高啲啊？你一樣長度得㗎。你開喺另外一邊㗎嘛。哦，即係兩邊。係啊。即係唔係一上一下？係啊。佢唔會炒嘅咩？我試過啦，得㗎。試過吊烏頭啊。哇！咁激烈嘅，跟住啲海膽。包括政府嗰啲，唔係政府嘅，嗰架油嗰架天然氣船應該走啦，拖翻佢走。真㗎，得起身睇下，可能仲會。屌你老味！係啊，仲我有波喺度。我係的起身，跟住又中魚啊！的起身放低，的起身放低，跟住。係嘛？你一的起身跟住放低又中。三個一齊中我知啊！幾樣開心。黐線㗎！有冇試過3個人一齊中咧？同一邊？的起放低，的起放低。哇！我條嘴勁，而家咪都係一食要係真嗰個。要咩？喺度。好密啊！好啊！要夠啦，要咁樣辛苦咩啊？垃圾。你做咩事啊？做乜拍個身上嚟啊？食凍水㗎，好佢自己爆埋波，爆埋氣，犀利。但係啊！係一定要
差少少波，差少少蝦，鎖住佢喺度。睇落啊，睇落。油鴨啊！地直接。即刻驚啦！原裝頭心驚。裝好似剪咗好多格咁樣。哦，係啊，呢個係啊。唔係啊，呢個係佢嗰個。哇！今日佢唔係原裝嚟嘅喎，代用芯嚟嘅啫喎。咁靚。係啊，200幾蚊喎，我覺得佢200幾原裝嚟㗎，最 basic 嗰啲黑雕黑工頭心啊。呢個唔係喎，阿 Vicky 講話代用嘅喎。代用咪黑工工嘅代用芯啦，就係。係啊，佢話200蚊嘅喎。係啊，係啊，黑工最黑 basic。雕工房出嘅代用芯啦。係啊，入門杆但係都係攞嗰款㗎。呢一款係好好睇喎。梗係啦入門款嘅杆都係呢隻。但係我魚排咧，我會用腍啲嗰個版本咯。入啲。腍啊，腍啲喎，即係佢嗰啲顏色係咪會多啲嘅？因為我馬騮掉咗，我先會用翻粗少少嘅。係咪都係？我曾經買過支衫鋪，我覺得好撚靚嘅啲相，跟住我爆我斷咗。睇落啊，扶穩啦，後面扶穩啦，冇跌落去啊！唔係啊，都斜啊，挺身做，喺入邊嚟到嘅。喺尾頂頭先就好。有大粒嘛？唔係。喂，揞嘢。要答咗先，等我讓俾你先。咩嚟㗎？唔係我答咗佢先。唔係啊，佢嗰啲咩嚟㗎？收唔到嘅。收到，得晒啫嘛。都成日覺得佢好大啦，睇下到啦。好，你可以專心。我依家收唔到咩啊？唔係啊，揞啊！唔揞啊！揞啊！揞閪！3號司機鳩啊！快啲扯嚟個底啊！啊，扯攬揞晒，揞晒。啊！快啲起啦，下邊有石㗎！唔係喎，揞地喎。揞地，比較大啲。開斧頭喎。我就玩立竿得啦！哇，佢喺度啊！好彩你用3號絲啊！係喎。哇，好撚攰。攬嚟嘅，唔係烏頭，你就啦，你受啦。拍住某個人甩手就好似。哎呀！喂！魚斷啦！好阿威，支竿到腳啦，到臂啦，斷啦！阿威上上支竿啦，懟佢！咪唔信支竿啊？睇多次嚟好型啊！好型啊，永子！永子化機仔啦！喂，
哇呢條得喎，點二啊嘛人哋。 3號你驚咩？幫我冇翻慢慢。冇啊，點樣甩鳩咗你爆嘴啊你啊！我屌你真係烏頭嚟㗎，屌！係咁嘛？撚大力嘅咩？係啦，歐新喎，哇喂放頭心啊爆啊！呢啲頭妖哇妖，啊屌乜臭啊！啊！手都痛啦啊自己搞個臭嘢，啊！走先。係嘛？真係烏頭，真係骨頭，好撚大病。我都睇到我都覺得哇！打尾嘅，手都攰啊！等你頭乾嘅。路過就俾阿永打屎忽嘅。又勾屎忽啊！呢個影一影先，影又勾屎忽。正啦，美斯。屌好撚串啊個樣，後面嗰個鎖鳩咗。都唯一一次啲支杆士有滿功就係迪士尼。哇！屌你老味，好撚爽啊！好撚爽手搓數碼暴龍，以人嘅名碼打怪獸。區啊！係啊，打嗰隻咩番獎啊！我記得好鬼記得係屌嗰啲班長手。係啊。但其實數碼暴龍3我都未睇晒。其實我係一直睇晒，但我已經唔記得咗佢當睇人咯中發生嗰啲咩事㗎啦。睇人，佢哋點樣變紅蓮騎士獸我都未睇。因為佢錯誤進化咯，變咗條蛇。天水圍墮天地。之後後尾天水圍多天地用獸。後尾同機爾獸同步咗，咪變咗紅騎士獸咯。但係要兩個一合體先可以打交。佢就唔同大門大門獸同埋閃光暴龍獸自己打。我都有騎諗住閃光暴龍獸，跟住一嘢跳出去勾人一錘。我都有佢嗰代暴龍機嘅幻覺。阿生，你話俾佢聽，入面有幾多條？9條。哇！喂！呢隻勁喎呢條。喂，咁放下放，唔係黑沙嚟㗎，哇！唔係黑鴨嚟㗎，唔係啦，放先，係啦。唔係一時三刻起得到啊呢啲。放，照放得。用翻頂起，你唔好俾佢入窿。係啊，要彎住佢。好啊，阿永舉高少少。舉高支杆。舉高少少。係啦，你唔好收咁落，夠啦。係靠放，舉，再舉。係啊，佢走咧，你係俾絲佢，唔係俾你唔好杆佢。太直收啊！你收咗先落去啊！係啊，舉高啲啊！你轉壓咁樣。舉高。你個角度斜啲啊！靠條腰。咁樣。係啦。再屈多啲，屈多啲。靠條腰，唔好靠魚絲。咁樣㗎。係啊，靠條腰啊嘛。起佢。係啊。佢爆緊走，你係靠條腰幫你射力，你唔係咁樣讓俾佢嘅，真係讓唔到啊！你係鬆手指俾佢去撕。有力，屌嘅40幾啦。哇！嚇撚到咧。係咯。我見你嗰哇一聲。係咯。放睇下，我都係要幫你啦。你慢慢起啦。3號先你知。已經我唔會磨斷啦，起碼。係啊，你靠條腰。曲你個梗得個20。30嗰啲咧。30嗰啲。好似又唔係好大條嘅，而家感覺上。用翻人哋自己嘅鬧機幫人哋鬧先得啦。唔好用嘅。哇！好癲喎，一碌正個位食你喎。係啊。呢條大定頭先嗰條大啊？烏頭大定呢條大啊？烏頭。但你叫我放啊嘛，我咪放。我以為咁咪又打做緊嘢咋？係啊，咁樣食你，中你。一鼓作氣收佢咗你。唔係好大條，可能41、2。嚟啦。嗱，黑沙嚟嘅咩？唔係黑沙啊，黑沙40。哇，40喎，大餅喎。大餅啦，帶翻過嚟，帶過嚟，仆街仔。
哇！要破紀錄嗎？屌你啲撈頸會轉圈圈嘅。你頂魚咧，你咁樣頂啊嘛，永。我成日都唔記得。向上頂啊！哇，好咧！你幼師係斷咗10世啊！頭先嗰幾因為入邊咗魚絲嘅力直接對斷我啲力對斷啊！你條絲夠。即係咁樣咧就乾射嘅。係啊，你用唔到支竿頭先都。哦。超撚驚，勁撚驚，你對斷，我以為好撚勁，你聽到你嘩嘩聲，跟住個搞又係咯。你都係飛住杯咁樣玩㗎？係啊，飛住杯咯。飛住杯就好正常。但係60會咁樣嘅咩？會都會，因為佢飛住咧，佢抽嗰下咧撳唔實。冇40喎，得39嘅。唔係喎，再埋啲佢啱啱好40喎。黑人嘅。咁細㗎咋？哇！仲有靚嘴邊喎，你咩？幫你打支針先。呢啲希神10秒就上咗岸啦！呢啲。哎呀，真係細咗啊！過咗氣先啊！唔係，我可以整到。得啦，先睇先。仲影埋個嘴，正嘴㗎，會入扣㗎。靚抽啊！不過佢抽你。都唔知嘅，佢拉落去嘅。你玩咩啊？馬騮咯，但佢拉落去喎。我知，因為隔籬喐緊拖住咧，跟住咧，今次上次咧晾喺度咧，自己飛咁樣咯。頭先喺你隻腳底有個，哇！頭先呢家都有，都話腳底好多藍，腳底好多藍。船尾有冇啊？有啊。咁我掉個船。以後星期日都冇掉架，跟住我錯啦。哇！哦，頭心。哇！唔緊要啦，釣一條魚先。做咩碎咗啊？好。我爭啲碎喎。你爭啲碎係啊？掛住睇佢。咩啊？你掛住睇佢，你爭啲碎。係啊，爭啲啊，爭啲啊！所以我輕咗手就收上嚟。咁細條都搞到咁嘅永子，點解會有咁嘅失誤㗎？佢抽完上去之後，即刻去壓食啊！追絲落去。好細條喎，永子。呢個都係一個好容易甩魚嘅事。永子話你釣到先算啦。永子你都係抽完唔好咁快追絲。係抽完快啲追絲啊！抽完你咪咁樣抽咗上去嘅，都冇追絲就放咗落嚟。抽完放咗落嚟。即係其實我要搞咗先。抽完放光。搞住落嚟。搞住落嚟。係啊，咁樣啲絲先至唔會有虛絲出現啊嘛。我仲有個好好嘅方法㗎，就係你一路抽一路搞。係啊，即係你知道中魚啊，我會一路轉住咁抽咯，一路搞住搞咁抽啊。可以咁講。你識有嘅時候都係咁樣啦。好似係。我不嬲都係咁樣條魚實好多嘅。即係有少啲虛絲。係啊，因為你尤其是馬騮吊頸。我見好多崩魚嗰啲，淨係為咗個崩。係啊，跟住但係佢又收翻上嚟。跟住我搭落去，一收就啪。佢搶邊隻出嚟？唔使救啊，救唔到嘅。你有冇10條啊？有，一定有啦，點會冇10條啊你？冇邊20條啊？好勁啊，永子！你成為咗佛門中嘅黃宗王。搞到啲 Q 添啊，跟住爆炸電話。我見唔係同你講，風波可能停咗嘅，跟住我先知做。如果你想玩放流，你可以嚟呢個位放，你嗰個位可能要定喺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哇，係嘛？哇，點解會咁㗎？冇教，今日唔撚識釣魚啊！哇，點個好長啊！佢自己食得快快，但係唔大條㗎啲魚，我有只係食住個流大力得滯啊！我要玩已經很開心㗎啦，我想中魚啊！我
已經好耐冇中魚啦。係用咩鬧機啊？喂，三號線戚上嚟啦！喂，三號線，三號線你唔好侮辱條絲啦！點解唔食我㗎？驚啊！驚鬼啊！越嚟越大流嘅，我而家有波都停唔到啊！唔係話唔識放波嘅，我要啊嘛，你後面可以我係流頭啊嘛，重啲啊！買咗佢價錢咪得咯，之後佢想玩就買翻俾佢咯。做咩？哇！係咪好攰啊？即係一流好攰啊！我30啊！去邊咋？好爽啊！爽啊！好啊！點解我條咁細力嘅？油鴨嚟嘅喎，我嗰條。要放流啊！真係要放流，今日食放啊！黐緊線3個人釣撚咗人哋成艇魚啊！一大大條啊魚！我係油鴨，滿咗未啊？間未啦。我哋目標係走之前，仲有個零鐘，OK 嘅，夠做啦。咁多點解住？啲有啊，我覺得有啊。真係唔係油，又唔似油樓，係咯上嚟個下睇落啊！好啊！我先睇未睇？反嚟高，我估出今次。去哦，縮開啊！翻嚟啦！泵夠佢啦，泵佢啦！等佢啦，最多炸啫嘛。你最多炸啫嘛，之哥。炸咗又可以買新㗎啦。真係我播咗。打比啊！咁開心啊！送㗎，俾錢㗎。哦。都抵啊！都抵啊！抵啊佢有啲咩歌啊？可以放！PM 幾錢啊？你問佢。5000蚊，我同佢唔熟。係咪啲2000點樣買？咁對買嚟做邊台？因為你問下周啦。你幫一台咧，我想揾舊，我想玩得 A 神好知啊。有啦，沙見到啦。細條嘅。細條好大。知你講咩？哇！呢個 size，哇！不做咩係咪好攰啊？抽筋，抽筋，飲水啊！夠水啊！諗唔到，幫拖。嚇？咁細條？佢係啊，抽筋啊，其實。嚟，舉起身先得㗎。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你瞓覺。哇！真係喎。點解？啊！掉咗度抽筋。玩到手軟啊！家姐仲要釣魚，又去邊度釣啊？識㗎嘛，同阿周。啊！今日星期一喎。係啊，我請假。睇嚟你收到。唔係啊！真係啊！唔係啊！啱啱先有魚翻嚟咧，我幫你解決啦，你過嚟啊！啊！但係你個人得閒。拉哥，sorry 啊！你做好事啊，所以 sorry 啊！原來釣魚啲飛嚟咗落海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係原來釣魚係唔使自己睇得住支竿㗎。你記住要做好事啊！你有冇咁痛啊？未得㗎，我等。我頭先嗰口刨波啊！我嚇得我啊！又咩先？你條魚未走？係啊，飛波啊！出
想我俾啲咩先笑你啊？打個電話俾你啊！點啊？佢話：哇，我食你啦咁啊！嚟緊，冇得。唔係啊，我只要見到 OK 喎，只要見到 OK 啊？係啊，撩到喎。好，屎撚埋。係未爆煲，係咩？係喎。咁你咪幫我哋放翻落去。碌咗好撚耐。係你喺原地戚爆佢先開始放啊嘛。係咁嘅咩？係啊。如果佢唔係呢份去咗好撚遠啦，咁咪咯。係啊。咁你點調啊？咪飛杯咯。唔係個波要爆咗先。爆咗先。我冇喎，我得個波飛。個波要爆咗爆咗先飛。跟住啲粉飄啊，你先跟住添。係啊，如果咪放流個精水就跟住你啲。唔怪冇晒黑沙啦，跟晒你份走啦。唔該你執咁遠去攞啦。唉，仆街！原來出咗個敵人，出咗個伴喺中間。中出魚。心諗做乜鳩冇魚嘅無啦啦？咪咯，你要放咁遠先有魚咧。機仔係啦。應該唔會諗到嘅。唔會嘅，唔會啩？唔會啩？唔試啩？接連2次嘅失誤喎。我好似諗佢有鬼妹喎。哇！永子，臭啊！走啊！哦，甩咗。哦，嗱，知道我邊下啦成日都棘嘅，我覺得佢搞我。甩咗啊！甩月份。啊！一係唔中，一係中係甩。大嘅喎。唉，做唔知啊。啦。原來真係會甩。真係唔係啊，你嗰下鬆咗啊！特別係呢家因為其實唔撳杯抽啊。我撳咗㗎。嗰啲咩撳實嘅？係咯。唔係撳唔上去，唔知點解會鋸一聲。咁你撳實個杯，應該佢唔轉就冇腳嘅聲嘅。其實你想一定實咧，你撳住個鼻啊嘛。咁哇咁樣？唔係啊，即係隻手咁樣抽。望住抽啊，係啊。所以我咪叫你收住落去抽咯，一定中喎咁樣，一定冇死喎呢招。第5條。啊屌！啱啱講咩咧？啱啱有人講咩咧？應該會甩㗎。應該會甩㗎。太粗啦，太食。下邊啲魚冇晒啦。我幫你再聚翻嚟。我幫你退翻手。請你食粉啊啦！你塊軟狗啊！咩啊？唔食湯圓，食軟餃。哦，好啊。我想食湯圓啊，軟餃餡啊，不如不過軟餃餡。我翻去又要打過兩針。嗱，機準備好未？唔係，一齊中魚啊，係嘛？我掉出去。